首先我哋介紹下食材先。豬扒我係用2塊梅頭，咁啊用其他豬扒當然就係得啦。咁我係見到梅頭我就所以買梅頭咁解啫。咁我將呢2塊豬扒呢，我稍後會將佢切薄嘅，即係每一塊再1分為2，所以變成4塊薄切嘅。咁 BB 食落去就會容易啲咬咯。胡椒粉，1隻蘋果。蘋果你可以去皮，可以唔去皮。我知道媽媽對有啲生果呢，即係嗰啲皮啊，食唔食皮好似有啲敏感，因為驚好多農藥啊。咁啊，切唔切啊由得你。1隻洋葱，呢啲就係百里香，1茶羹。冇鹽嘅牛油，大概1個西羹。呢個就係法國嘅芥辣。就係即係冇英國式嗰啲芥辣咁辣嘅，呢個又係隨便嚟。不過等嗰個菜咧就香啲咁解嘅。2粒蒜頭，呢個就係蘋果醋，我就將會用2個西羹嘅。最後就係1西羹嘅麵粉，呢個麵粉係純粹令到嗰啲汁底結啲嘅啫，落唔落亦都係又係隨你。仲有呢個就係雞湯。我將會用大概250毫升，多啲定少啲其實冇乜太大問題。咁呢個雞湯係我自己熬嘅，揾雞殼啊、蔬菜啊咁樣，所以係冇鹽嘅。咁你亦都可以選擇用水，亦都得。首先將豬扒1分為2。蘋果去皮，之前都講過啦。你喜歡嘅當然可以唔切走啲皮嘅。切塊，洋葱我哋將佢切絲。先1開半先，剝咗皮1分為2之後呢，就開始咁樣打橫切。記住啊，呢個頭呢，我之前嗰啲片都提過媽咪呢，呢個頭就千祈唔好切咗佢。呢個頭一切咗佢呢，你就會喊苦喊忽噶啦。咁啊，所以由呢度開始切到最尾嗰時就將個頭掉咗佢。呢個頭就冇愛。我哋燒熱個鑊，中大火燒溶啲牛油，跟住我哋先煎熟啲豬扒先。我而家呢個時候可以落少少胡椒，又唔需要話全熟嘅，但係我哋最緊要就係想出邊有啲即係煎窿出邊。等佢有啲色，見到切完嗰塊豬扒薄咗之後咧，就好快就熟噶啦，幾分鐘。咁就擺上個碟嗰度先。咁我哋就 keep 住呢個同一個鑊，又唔好倒嗰啲油嘅喎。而家就擺啲洋葱同埋蘋果。同埋呢個蒜頭粒，唔該幫我攞個煲嚟啊！冇香啊，同埋煲啊佬。蒜頭。我用個煎 pan 呢，因為嗰個鏡頭你會睇到我入邊煮緊嗰啲嘢咁解嘅。因為如果用個高身呢個煲，你睇唔到入邊嘅嘢。
好，煮到啲洋葱腍腍地啊，見到佢透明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將啲豬扒鋪上去上面。跟住我哋較中慢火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啲雞湯倒入去，百里香、蘋果醋、同埋呢啲芥辣。好，我哋攪佢，加晒啲食材落去之後，跟住就加蓋，就燉大概半個鐘頭到啦。半個鐘頭到，嗰啲蘋果變到好腍嗰陣時咧，咁就上一碟噶啦。而家仲有一個食材仲未落嘅，就係麵粉。咁麵粉要到臨食之前咧，最後你先至加，因為等到半個鐘頭之後，可能佢收水到嗰個程度咧，你係覺得你係唔需要加嘅，咁你就唔好加咯。如果你冚埋蓋之後咧，你校15分鐘嘅鬧鐘，咁15分鐘之後翻嚟 check 佢啊，因為佢收水嗰個速度又唔係話又唔會十分之快，咁你15分鐘入嚟 check。而家就燉咗大概半個鐘，咁我睇下入邊先。哇，都收咗好多水啊！啲洋葱你睇下都好腍啊，啲蘋果都好腍，都收咗好多水啊。咁所以我咁睇呢，我就唔會去加麵粉啦，我就唔會加麵粉。嗰啲蘋果都好腍啊，你睇下。咁我熄咗火先。咁呢個配咩主食呢？飯又得，薯蓉又得。其實薯蓉啊，真係一番風味嘅。咁我而家就去我啱啱煲熟嗰啲薯仔，整個薯蓉，跟住就上碟俾大家睇下。煲熟咗啲薯仔，大概煮咗10分鐘到啦，煮到好腍啦。隔咗啲水，倒一個容器，加少少牛油，加少少牛奶。其實用叉都得，不過我懶高級用工具啫。最後我想做啲好綿地咁嘅效果啊！而家就攞啲效果。呢個就係蘋果燉豬扒配薯蓉啦〜